嗱，見啊，睇嗰啲蛋啊，又痛再回啦。哦。有四川，有雲南。我覺得應該四川好啲啊，因為雲南嗰啲咧就黑色嘅。咁啊，塊塊都冇骨㗎嘛。大家好啊，係今日嚟到中山呢度一個雞籠市場。雞籠市場咧係逢農曆嘅2、5、8有開日嘅。8蚊啊？係。哦。切得。馬蹄糕試下，睇下好多馬蹄喺入邊嚟。一包切肉羹啊，多攞。柴刀。邊把好啊？攞邊把？聽咗。切肉啊？攞嗰把。呢把。啊，嗰把薄啲。呢把厚啲啊？啊。呢把好食啲咩？係啊，嗰把好。咁好好喎。誒，把好細。食到，一個，好呢一個，老婆啲嗰啲梗同啲，嚟幾錢買嘅？嗰啲15蚊啊，你買啦？嗰買20。點解你買貴啲啊？啊。呢種咧唔同色嘅。好。或者蝦乾係咪？成隻蝦曬成個呢啲係，老闆呢啲蝦乾點賣啊45。45啊，哦。個個市場都有藥材賣嚇，啊呢度有啲地膽頭，地膽頭煲豬橫脷啊嚇。10蚊一個中華龜。有1蚊嘛，10蚊。
翻人工嘅喎。啊，得啦。有幾多啊？我隻龜幫我買隻咯。我開埋隻嘅，然後我就買多一隻。開個龜收5蚊喎。龜啲話都係收5蚊，5蚊錢啊！冇見分。你收幾多幾多啊？冇2、3蚊平嚟㗎啦。姜葱雞啊，豆豉鴨啊！姜中雞豆豉鴨，係啊，姜葱雞豆豉鴨。有道理。靚嘢啊！呢個番薯叫做咩？高州白，4蚊斤啊！黃金樹啊嗰度。呢個金手指，粉香甜啊！呢個老闆娘又專賣番薯啊，西瓜紅，10蚊4斤。紅豆豬肉蛋黃，係啊，即係得一款嘅啫，即係入邊有紅豆豬肉有蛋黃咁樣係嘛？幾錢一隻啊5蚊隻。 5蚊隻咁貴嘅？世界最低啦。冇啊，係啊，你做網買個蛋黃都冇定銀錢啦。係嘛你？又有豬肉啊，又紅豆啦，紅豆都有7、8蚊斤啦。攞隻試下咁樣啊！哦，喺入邊啲水就流出嚟嘅。你啲熱辣辣啊嘛。哦，咁樣。係啊，解開唔解開？即解開噃。解開嘅，我要嚟食啦嚇。就一款嘅啫。係啊，有一款就夠你食嘅啦。咁啊係。你咪食得幾多啊？你一個人嚟食一啲都夠標啦。包得唔需要包好多啊。嗱，見啊，喺嗰啲蛋啊，又thương水味啦。哦。你食過咯，我哋揾工錢中佢你都冇咁好食嘅你嗰啲咧。幾多2個鐘？係啊，幾多餅啊？哦。你咪有咁大個種定5蚊雞你邊處整你都冇啊你。佢呢種有啲特色嘅係，有放啲鹼水咁嘅係。糯米夠香啊，又軟熟，又整咗好耐時間啦，佢都係整咗幾廿年，好嘢。阿姐，呢啲咩蟲嚟㗎？兩個成日因為大佬大把啲豉油。哦，椒魚。煎蛋就得。哦。雞籠街咧大概有300-400個攤位到啦，就每逢200-500。我哋真係雪櫃嘅，真係雪櫃都係咯。你嗰度你熟嗰粒，人哋咪搽啲幼肉啊，搽幼肉先得咁幼。
唔係冇得誒，嗰邊嗰啲咁好食嘅。我哋呢隻好爛嘅喎，有隻泰國嗰啲。喂，買啲嗰陣時你啲人試得你啊，試咗。雲南嘅呢只係人參果，15蚊一兩啊！呢啲黑色嘅冇咁苦嘅，係帶粉呢隻野生靈芝咧，佢就苦好多，係。話呢啲野生靈芝啊，係又係粉靈芝嚟嘅。野生啊喎，啊，半我。都唔知邊樣好喎，我哋挑啲咁啲密密地嘅好唔好咧？你唔使㗎，話俾你知，你呢隻嘅你點執佢都係好嘅。咁樣？係啊，真係嘅，你一浸開佢就靚㗎啦，你乾咗睇見佢就唔係好睇嘅，話俾你知。一浸開佢就好靚嘅。點睇佢靚唔靚咧？係咪呢啲密啲先靚咧？唔係㗎。唔係啊，350蚊斤，買少少翻去試下啊，350蚊。見佢350蚊斤啫，但係佢好香㗎呢啲羊肚菌。好香嘅啫，一年煲得幾次㗎啦。啊，好香嘅。菇咧有分2種嘅。啊。有四川，有雲南，有分2個產地嘅。應該係四川嘅好啲係嘛？啊，係啊，呢隻咪四川嘅咯。我覺得應該四川好啲啊，因為雲南嗰隻咧就黑色嘅，即係冇黑色嘅。哦。四川嗰隻咧就冇雲南嗰隻咁黑色嘅。哦，咁樣。係。所以有陣時點解有啲話？點解你隻菇又唔同人哋嗰啲嘅咁啊？我覺得四川佢一定比雲南嘅好嘅，因為雲南太多種植啦。雲南啲好多種植嘅啫。種植佢即係太早啦，依家嗰啲雲南嗰啲已經唔靚啦，你知唔知道啊？我覺得咋？唔係㗎，我覺得係㗎。我覺得係。我覺得四川過靚啲㗎啦，你好似麥冬係四川度切乾，切乾嗰隻麥冬咧就冇咁香嘅。哦。四川嗰隻麵麥冬咧就香好多嘅。咁樣。係啊。所以產地唔同就唔一樣嘅。啊，呢啲都係啊，買燕返去，俾啲奶粉袋住，270蚊。270啊？你樓打好晒包，我送奶咁就得㗎啦。今日大收穫，買咗1-2斤呢啲羊肚菌嚟，係唔錯。西梅。哈密瓜，你尝一下。说得好，这个好不好？这个不好，这个不好。这个也可以，够老酸。够老酸，但是疼啊。不怕的，它水分一干，甜度全部在果肉上面，知道吗？就是要干疼才甜。按照你这么说，什么都卖得出去啊？没有，很干。我们这个就是这样子。就在果里面啊。歪瓜裂枣啊，真的是。14块啊，这么重啊？重啊！2斤7两8，里面有公秤。你这个重庆高粱酒是吧？哇，60度啊！
你們是四川的？依家4月底5月初係仲有咁多喜慶嘅嘢喺度賣緊嚇，所以中山係一個好傳統一個地方嚟嘅。死對聯啦。咁雞籠墟梗係有生雞賣啦，係嘛？都入晒個街市呢度啦嚇，全港街市入邊有嘅。呢條街咧就叫做二龍三路，係呢附近一條食街嚟噶啦嚇。450米後到達目的地附近。咁我哋呢度去咧，就去揾一間中山嘅脆肉丸店試試，係。嗰啲土產，呢衣甲好細隻，呢個衣甲係。嚟到中山咧，有兩樣嘢比較出名啲嘅啦，一個石岐乳鴿，佢呢隻好細隻係嘛？佢呢隻係妙齡乳鴿，叫做價錢亦都相當之唔平，39蚊一隻係妙齡乳鴿。仲有嚟到東星呢邊咧。就講佢嘅脆肉丸係，我哋首先嚟一盤嗰個炸魚骨，佢啲魚骨喺呢度係一個招牌菜，試下，呢個好特別，呢個唔係普通嘅鯇魚，係脆肉丸嚟嘅，係好黏韌。食落去係細隻係，咁扯開佢，牙啲汁，的確係講到爆汁啊！唔該，脆皮，好食。呢個係唔帶骨嘅嚇，塊塊都冇骨嘅，塊塊都冇骨嘅喎係。脆肉丸咁樣蒸咧，我覺得比打邊爐仲要好啲啊！咁好多人都中意打邊爐啦，就我自己咧對打邊爐就一般般啊。豉汁蒸脆肉丸係東星嘅名物啊！特別嚟呢度試下就係呢個脆肉丸係，佢呢啲脆肉丸咧切到好薄下嘅，用豉汁嚟蒸係。佢塊塊都唔係切到幾厚嘅，係好薄下嘅，係咁樣好薄。乳鴿同埋個炸魚骨啊！呢兩樣幾個抵讚，台台袋都有嘅呢度係。當然啦，佢哋係套餐嚟嘅，就加咗呢個魚骨嘅，係幾好呢個。今日嘅行程就到呢度為止嚇，多謝大家支持嚇，多謝。